你哋呢班臭男人出珠海淨係識嗌生蠔雞煲同水魚雞煲，你憑咩認為我哋男仔淨係識得嗌生蠔雞同水魚雞啊？因為你哋虛咯。我哋女仔就唔同咯，嗌小龍蝦幾有格調。小龍蝦有咩咁特別啊？聽講佢呢度係用澳洲藍龍蝦，聽過未啊？澳洲龍蝦我食得多咧，澳洲藍龍蝦我真係未聽過啊！教他，你睇人哋幾有愛心。你試下呢個男仔中意食嘅水魚雞煲睇下得唔得？但係你女仔唔會覺得個水魚生得唔夠靚仔嘅咩？咁你都唔會嫌田雞生得樣衰啩？點啊？佢味道得唔得啊？香辣，而且唔會太辣，唔錯，非常適合澳門人嘅口味。但係而家澳門人要留翻一餐喺澳門食喎，你做乜走出嚟珠海食嘅？我已經留咗5餐啦，我食一餐過分咩？唔係你今日請我嚟，你知唔知我人係珠海，心係澳門㗎？我就係傾你個肺啊！點啊？呢隻水魚雞嘅雞得唔得啊？呢隻雞咧好新鮮，但係點樣形容佢新鮮咧？就係佢啲皮同埋啲肉咧都好彈牙。簡稱皮肉相彈，重點係佢個價格真係好離譜，一個主菜加3個配菜，再加個飯，加個華豐麵，先100幾蚊。你真係好鬼奢侈咯！嗌咗個水魚雞之後，仲要嗌到個烤魚，你食唔食得晒啊？通常食雞要大魚大肉一啲㗎啦，冇咁小氣啊嘛！真係烤得好脆口喎，個皮咔咔聲好似食薯片咁喎。我哋嗌呢個蒜香會唔會辣嘅？唔辣，佢個辣咧真係好微嗰啲，好啱廣東人口味嗰種。廣東人好食得辣咯，我想同你講，你唔好咁樣睇小廣東人咯。Sorry，係我哋唔食得辣啫。辣子。如果烤魚同埋呢個水魚雞煲俾你2選1，你要揀邊樣？烤魚。你不帶少少猶豫嘅咩？咁啊，甲魚啱你食啊嘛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？點解？因為男仔成日都要提供勞動性服務啊嘛，明唔明啊？講明啊你。我唔明啊！第3個出場，澳洲藍龍蝦。澳洲龍蝦我食得多啦，澳洲小龍蝦我真係未食過喎。咁人哋餐牌真係咁寫噶嘛？你睇人哋真係比普通嘅小龍蝦大咗好多咯，而且佢幫你殼都開好埋，一搣就出啦。真係好巨型喎！你拉下成隻好似你塊面咁大喎，係嘛？咁我塊面又真係細嘅。我真係同你講，呢隻小龍蝦真係正到冇朋友，又新鮮又大隻又 Q 彈，真係小龍蝦之中嘅3A 大作。頂你個肺打得黑唔好咁多啊！3A 咩都3A。點啊？今晚呢餐飯邊兩樣你最推薦啊？我覺得個小龍蝦同埋呢個烤魚咧都係好正，佢啲口味啱啱好。但係如果真係 MVP 咧，就呢個藍小龍蝦啦。佢呢邊啲小龍蝦除咗大咧，仲1年4季都有嘅。咁唔係個個男仔都中意食小龍蝦噶嘛？咁咪唔嚟得呢度咯？咁除咗小龍蝦之外，佢呢度都有好多正宗嗰啲湖湘菜式嘅。呢度除咗有水魚雞煲，仲有生蠔雞煲，啱晒你啲臭男人。如果你咁啱經過唐家灣，又中意食小龍蝦嘅話咧，一定要過嚟呢一間度試一下，佢啲小龍蝦真係非常之正，一定可以驚豔到你。